大家好啊，欢迎嚟到我哋要真仓真单吓，尽量有嗰句讲嗰句吓嘅基金经理赢钱龟频道，我系朱 Sir。今日系2023年嘅7月15号星期六，嗱我哋今日啊有个新口号啊，就系尽量尽量吓，有嗰句讲嗰句。嗱，点解咁讲呢？嗱，即系大家都知啊，朱 Sir 啊都好敢言噶啦，无论啦系面对啊网上嘅暴徒啊或者 hater 嘅攻击啊，定系我啊对于吓呢个市场啊，我都睇到客观地吓，我认为系嘅嘢咧，咁我就会讲噶啦。咁但系啊，早前啊，有一位网友啊，话系我哋长期嘅粉丝嚟嘅，就话咧有啲嘢咧听唔明白，唔明白咧点解会系咁，咁问咧朱 Sir 咧可唔可以讲白啲？嗱，咁即系咧啊，今时今日咧啊，有时有啲嘢啊，你自己都要咧系学习啊，睇多啲新闻啦，啊睇多啲啊我哋啊国内嘅吓中文嘅新闻啦，啊或者睇多啲啊外国嘅或者外国嘅新闻咁样吓。OK，嗱我哋啊香港啊就做嘅系所谓嘅新闻咧，反而系啊，我认为啊就越来越萎缩噶啦。喺整个啊本地嘅新闻嘅市场啊，好似啊越来越缩咁样，内容咧又唔够全面啊，这个资讯咧又相对较慢，甚至咧有啲资讯咧就相对系偏激或者偏颇。不过啊，咁啊亦都可以理解嘅，特别系而家互联网啊资讯非常发达嘅年代啊，正如啊啱啱讲啦，好多人啊就可以睇啊国内或者系国外啊，或者咁接近嘅系近一手嘅吓，甚至系真系第一手嘅新闻嘅资讯。咁啊，虽然啦吓，我成日有啲离题咁样啦。咁但系今时今日炒股咧，我真系想肺腑之言就系话咧，特别系港股啊，就客观地啊，我哋都要接受咗啦，啊就唔好净系咧去睇一啲嘅所谓经济嘅数据，睇业绩咁简单。咁所以啊，总之啊，自己啊都要学习咧睇多啲新闻啦。好啦，咁啊复下盘先。嗱，咁啊简而精啊，就一胜一负。咁啊美股啊、纳指啊，我哋都系睇佢啊系有得再升嘅。咁啊月份嘅月内嘅高位咧就系未出。咁啊个纳指嘅结果又真系咧连升几日，咁啊升穿咗前面密集区第一步咧13800之后咧就进一步系连升嗰几日啦。咁啊于是啊亦都创造咗一个新嘅 E high 啊，当然未去到一个 high。OK，咁啊港股啊恒指啊，我哋就睇佢啊弹到去18800到19000之后咧啊，咁啊应该系跌嘅。咁但系最后咧，一个咧就要承认系冇实现到嘅，佢最后咧就 further 地上升啦。而佢嘅理由啊，就系因为啊美元下跌啊，再加上通胀数据咧，特别系 core CPI 咧系出乎意料之外温和咁样，咁所以咧又做一个刺激到个股市。咁咧佢就升到去咧啊，客观嘅图表咧就去到19500系最高添。咁所以咧我哋嘅分析咧就系一胜一负嘅啊，客观嚟讲啊。咁啊嚟紧咧又点样睇咧？咁我觉得咧个盘咧就会变啦。无论系港股同埋美股咧，啊都有个中线嘅定案喺度嘅。嗱，咁我哋今日咧就会仲有3只嘅个股去分析，咁包括咗美股嘅投资银行之王啦，就 JPM 啦，咁啊一只美国嘅中概股就 MNSO 啊，咁个名叫名创优品啦。咁啊近日咧佢个股价咧相对其他内需股啊升得比较好嘅，咁我哋都可以去睇一睇啦。咁啊同埋啊，我哋港股呢一边啊，亦都有近排升得唔错嘅老朋友啦，5号仔汇丰控股。嗱，咁我哋啊就去埋个广告啊，就正式开始啦。大家好啊，我系朱 Sir，你睇到呢一张图咧，相信大家都唔会陌生噶啦，就系富途牛牛啊嘅个人资产走势图，当然啦，亦即系我朱 Sir 嘅牛牛增仓嚟嘅。我初时啊放咗啊大概200万啊喺个户口嗰度玩，我嘅目的啊系想做俾普通嘅散户睇，只要你系有策略咁去博弈，其实就唔需要啊每日好似炒牛熊期指300点咁样追来追去。又指示啊，又剩咁样，其实真系完全唔需要嘅。你一样啊，系可以做到啊，我呢个回报嘅。而且啊，你睇到啊，我个收益走势啊，系相对地平稳嘅，唔会大上大落啊，唔会大输大赢，而系稳稳定定咁样咧，慢慢升上去。嗱，你想唔想做到咁样先，静静地咁样去赢钱呢？我咧呢一个仓赚嘅钱啊，我近乎系冇买过正股咁滞嘅，90%以上啊，都系用期权去赚翻嚟嘅。嗱，你冇听错啊！点解期权可以做到咁稳定呢？因为啊，我用嘅系真正大户机构投资者啊做期权嘅方法，而唔系啊当期权啊好似牛熊证咁样炒嚟炒去嘅。如果啊你都想知道点样运用期权做到正确又稳定赢钱嘅博弈方法，咁啊欢迎啊点击下边嘅链接报名参加我哋啊进阶期权嘅教学投资讲座，费用系全免嘅，到时见。好，咁我哋啊，今次啊就讲咗美股咧就好唔好先。
因为咧人哋咧就相对系比较单纯啲嘅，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快而精咁样咧去分析咗佢啦。嗱，上次我哋睇啊纳指啊就会再升嘅，咁啊月内高位咧就未出啦，咁啊结果咧啊啱啱啊依一个星期啊纳指啊就夹咗咧两三个裂口上去，咁啊突破咗啊早前啊系好难横行嗰个分水岭啦，亦即系我哋提出过嗰个假嘅 M 顶，唔知大家记唔记得啦？我哋成日强调咧。嗰個 M 頂咧，其實係 fake 你嘅，OK 啊。雖然佢做到嘅樣好似似層層咁樣，咁啊，而家咧佢又就所謂突破咗啦，呢、这個下亦都係去到啊，納指係今年嘅所謂嘅高位啦，OK 歷史高位未突破嘅，納指歷史高位有16,000幾嘅呢個 OK，但係今年嘅52周高位咧就俾佢突破咗啦，啊，咁你睇下人哋勁到咩地步咧？嗱，咁佢啊就仲有冇得升咧？咁啊見頂咗未咧？我今日咧主要咧就想讲三样嘢嘅，或者三个层面，咁大家明白咗之后咧，就去赢钱博弈啦。咁第一咧就系估值，嗱唔使讲噶啦，其实咧武当七侠啊呢个，即系话佢七只嘅 mega cap 嘅股份咧，全部都系高噶啦，啊佢哋大部分都系偏高嘅，啊可以用贵咧，颇为贵嚟形容嘅呢个啊。咁啊，唔使同我講埋嗰啲咧，話咩美股只升不跌啊啲咁樣嘅嘢嘅，啊你自己都有眼睇㗎啦。佢哋今年啊，呢啲咁樣嘅直升機咁樣嘅浪型咧，其實佢炒完升完之後咧，咁其實個 correction 咧，都我恐怕嚟講都係會有一點都會有一個所謂嘅 correction 嘅，睇下大定係細嘅啫。呢、这個 OK 嚇，而且咧啊，當升勢好強嗰陣時咧，我就知道咧，好容易俾人鬧咧，係阻人發達嘅呢、这個。咁就我呢度咧，都係再重申一次啦。呢、这個下我而家唔係引誘你，或者係明言叫你去做淡啦。呢、这個 OK，但係咧，我都要表露心聲，就係、是、話對股市咧，我始終都係有一個所謂嘅敬畏之心，同埋都係婉轉而直接提醒大家咧，你抱住佢話永遠就係齋升唔跌嘅不落的太陽嘅諗法，其實咧上年啊個美股啊納指啊跌咗30幾啊，大家個記憶力啊點可以咁短暫？短到好似金魚咁，都係得7秒記憶力㗎。呢、这個麻煩 recall 翻嗰個 memories 咧，呢、这個下記翻上年咧，納指跌咗30幾嘅情況呢、这個嚇。咁啊咁所以啦，呢、这、一個啊，我自己啊，朱 Sir 啊，亦都可以舉個例子啦。我自己啊，英偉達啦，我都講過揸成9年啦。啊，個成本價咧就10蚊㗎咋，OK 嚇、啊。我賺緊差唔多最激嗰下呢、这個啊納我知道英偉達星期五回翻落嚟少少啊嘛，呢、这個係咪嗰個低收啊嘛？但如果夾硬計到最高位嘅角度啊，48蚊計啊呢、这個啊，去到48倍啦已經。你再夾硬寬鬆第四捨五入咧，我就嚟50倍啦，大佬正股啊呢、这個嚇。咁啊，就算啊年頭你肯買啊108蚊啊，而家升到啊係就嚟五嚿水，半年啊都5倍啊！你話俾我聽啊，AI 係有幾澎湃啊，呢、这個有幾偉大啊，咁樣嚇，咁啊乜鬼價值都出晒嚟啦，呢、这個係咪？你唔好話俾我聽，而家個股價仲係喺山腳嗰度啊，呢、这個，咁所以咧，你喺目前咧，你明知有啲嘢咧係貴嘅嚇，咁啊，任何一刻咧，你入場咧，你嘅風險管理相對嚟講係做得唔好嘅話，其實我唔係阻你去發達，我成日都話係咪嚇？你可以用一啲嘅期權或者其他啲嘅即係注碼嘅控制方法 hedge 住個市嘅。但系咧，如果你係個操作個心得係未夠嘅，啊，仍然抱住就係話我買翻嚟跌落嚟，我扮睇唔到，我扮睇唔到咁樣嚇，咁啊升少少啊自行止賺咁樣反覆咁樣無限 loop 咧，其實你輸咗啊係冇得怪人嘅，呢、这個 OK 嚇。咁啊人哋叫你買嗰陣嚇，即係相對低位啊，即係好低好低嗰陣時，萬二點嗰陣時，未去到咁澎湃嗰陣時，人哋叫你買，你又冇睬佢，仲日夜信人哋講話咩美金崩盤啊，又話美國會崩盤啊咁樣，呢、这個係嘛？咁其實咧，啊年初叫你買嗰個啊，其中一個因為朱 Sir 咯，係咪啊？如果你一直係我粉絲，有睇我講嘢嘅話，我1月份都叫你買噶啦，係咪？呢、这個嚇，咁啊做一個成熟嘅博弈啫，呢、这個嚇。嗱，咁啊，不過啊，我哋炒股啊，都唔係淨係咧係一定要攞 valuation 係作為一個無敵嘅模型嘅啊。呢、这個世界條條大路通羅馬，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咁我哋咧都可以咧。係比較踢啲嘅角度啦，呢、这個嚇、啊、跟住個 trend 嚟博弈咧，啊譬如話唔跌穿某啲重大支持位嘅咁樣，我咪扮睇唔到，咪繼續去炒賣下咯咁樣。咁呢一個咧係因勢利導咧，啊即係依住個 momentum 而行咧。咁呢一點啊，其實我真心嚟講咧係唔會反對嘅。咁我陣喺技術面我哋都可以講多啲啦。咁啊，但係啊，只想講啊喺估值嘅層面上面啊，武當七俠啊，如果再夾硬炒到去更加高嘅係 forecast 嘅或者 forward 嘅 valuation 咧，啊。咁啊，如果係 forward 到個估值，梗係 forward 到太多年嘅話咧，啊，咁啊，其實咧，啊，就即係我又覺得咧，
相嚟講咧，危機咧啊就有機會咧係越來越高啦。呢、这、一個嚇，咁就當然啦，我會覺得有啲股份咧，其實你就算係相對高少少嘅話咧，咁佢個基本面可能真係去到太過強大啦。咁當然啦，你話如果我所謂強大呢一啲個再喪升得太多嘅話，咁可能因為貴得滯，我又可能改口啦會嚇。咁就暫時咧，佢而家都唔係喪升啊嘛呢、这個。咁變咗，我覺得有一啲譬如好似係 Microsoft 啊，或者係 Apple 啊咁樣嗰啲咧，其實佢無論係將來嗰個基本面啦，或者可以貨斯嘅係所謂嘅現金流啦咁樣，咁都算係咧係真心嚟講係頗為強勁嘅呢個嚇。咁啊變咗係嗰個留意嘅空間，我覺得始終嚟講都會有嘅呢、这個。咁當然啦，如果係想睇啊更加個大市咧。嗰、那個真係 momentum 嗰個興追咧，其實我覺得咧，你執住兩隻股票咧都得噶啦。啊，一隻咧就係英偉達啊，NVDA 啦，呢、这個嚇、就係我嘅老相好啦。咁、第二隻咧就係、近排嘅明星股係 Tesla 咧。呢兩隻股份嘅係價格走勢咧，其實都頗為容易咧去睇到佢嗰個嘅大市嘅真偽嘅。呢、这個 OK 嚇，我畢竟啦，呢、一個都係一個免費嘅頻道啦，咁所以咧有時有啲具體嘅價位咧，我哋就未必可以好坦白講係詳細地喺呢一度去 sharing 嘅呢、这個嚇。咁但係咧，起碼咧我都提咗呢兩個嘅股票作為封眼嘅 numbers 嚇，咁啊俾大家咧係特別係識 technical analysis 嗰啲咧，亦都可以去做一個所謂嘅標的物嘅參考啦。好啦，咁啊，第二個層面咧，啊，其實頭先我哋都有講噶啦，不過我哋都講多少少啦。而家就喺技術面就係炒 trend 嗰樣嘢啦。咁啊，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啦？我哋喺6月17號啊，當日啦出嘅分析影片入邊咧，我哋有提過啊，納指一霸期貨咧出現咗一個好獨特嘅形態嘅，就係、期貨周線級別嘅上升裂口，期貨啊就出咗呢個裂口嘅。咁啊，甚至可能啊，會比啊，即係我哋講過，如果期貨出呢個裂口咧，甚至可能會相對現貨出呢個裂口咧，其實嗰個升勢可以更加勁嘅。呢、这個佢一升嗰陣時咧，係可以升到咧係黐咗種掣嘅呢個。不過當然啦，我哋嗰個當時個影片咧，亦都係個作風相對比較保守啦。咁所以我哋啊當時啊，亦都提過大家可以觀察多一兩個星期咧，都唔遲嘅。咁啊，所以啊，點解我哋之前嘅影片啊，反覆強調過好多次，你自己開翻幅圖睇咧，6月12號啊。啊，納指啊，有一支嘅裂口嘅陽燭咧，就係、今後以後咧，好有嘅重要嘅根據地，或者係甚至可以稱呼為咧好淡嘅，係所謂嘅分水嶺。咁嚟緊啊，基本上呢個位啊都冇乜改變嘅。雖然個價位啊，佢離而家越來越遠，但係咧始終喺中線嘅角度咧，呢、这個價位咧都係生效嘅。咁未來嘅日子入邊啦，任何一次啊都唔可以跌穿呢個裂口位嘅。啊，特別係而家有少少係指著去到一個階段啊，momentum 嘅動能咧，已經係去到一個只許升唔許跌嘅狀態㗎啦。呢、这個嚇嗱、啊，你話適量就係回啲啲咧，咁冇問題嘅，唔係話俾你咧10點啊、1、200點都唔回得。咁但係啊，佢的而且確啊，已經承受唔起咧係太大嘅 correction 啦。佢萬一出現一個一個太大嘅 correction 咧，咁其實我哋英文咧就唔應該稱呼為一個 correction 咁簡單啦。因為 correction 呢個英文咧係暗含咗，就係話咧，跌完之後咧，佢修整完之後咧，係會上翻去嘅。咁啊，所以啊，我哋應該係話，如果有太大跌幅嘅話咧，我哋可以話係成個 trend 就係完咗啦。或者進一步嘅英文咧，就係、可能有一個 uptrend 咧，就變咗做開始個 downtrend 噶咯。好啦，好簡單啫，你都見到啦，絕大部分散户啊都錯過晒啊成個美股牛市嘅。而家咧又係咁話咧，等回調買。咁你諗下？佢做咩啊？要大回俾你啫？呢、这個觀音開庫咁樣啊，俾啲係冇賺過錢嗰啲人去上車咁樣，然後大家大户細户一齊fly to the sky fly to the sky 咁樣呢、这個喂呢、这個世界冇咁美好啊！佢回得俾你買啊，回得夠深啊，可能已經係炒完啦，啲貨佢唔要啊，派緊俾你咋呢、这個咁啊？佢明知啊，你貴又唔敢買，一定要咧係所謂咧有一啲回吐啊先肯買。咁咪如你所願咯，呢、这個佢賺少啲啫嘛，呢、这個咁但係佢仲係賺咗好多錢噶喎，因為喺 uptrend 嗰度派貨，人哋實賺錢噶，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去到呢一刻咧，我認為下個星期咧，佢最好啊就唔好跌穿啦，上個星期啊 M 頂嗰個頂部呢、这個 OK 啊，睇唔到嘅話咧，咁我就可以畫條線俾你睇啦，個 M 頂嘅頂部咧就大概喺個位啦，係嘛啊，你自己睇到嗰個點數噶啦。你話再多跌穿啲啲啊，即係跌穿少少好啦，你唔好話跌穿呢個線，差唔多200-300點咁樣，你仲喺度回避現實，話唔係 confirm 跌穿係嘛？咁變咗呢啲咁樣嘅 M 頂位咧，咁你就相對嚟講係比較小心啲啦。嗱，咁啊，呢、这個咧只係我希望嘅啫嚇，因為佢突破咗咧。
咁變相咧，如果係仲有貨嘅話，以少少自私之心咧，我都唔希望咧佢係打爆個 M 頂嗰個價位㗎，呢、这個嚇。咁啊，我想佢又喺下邊啊，相對比較理性嘅回調，又再上嘅時機咧，佢已經過咗㗎啦，啊。咁啊，我就希望啦，佢下星期一啊，同埋星期二啊，就盡量啊，係仍然堅持啊，喺個 M 頂嘅上方啦。咁啊，收咗指數嘅係權重啊，因為大家知道納指係有一個係所謂權重股嘅 correction 啊嘛，呢個 OK 啊。咁啊，希望咧就收咗指數權重嗰啲貨咧，掉出嚟嗰啲貨啦嚇，由嗱嗱聲咧盤整完之後咧，就扮冇事發生咧。就繼續咁樣去拉上去啦，咁樣咧先可以迴避到呢一個係跌穿 M 頂危機呢、这個嚇。咁啊，再重申就係話咧，而家因為我哋之前其實好耐之前提過6月12號嗰、那個即係陽燭嗰個價位嘅突破裂口嗰啲價位，咁啊冇跌穿啦，呢、这個係嘛？咁你見到其實都應該係一個幾強力嘅指標啦。咁我哋而家咧，除咗係承認個指標之外咧，我哋進一步已經唔好介意我氹氣，我已經講過咧個 M 頂嗰、那個嗰條線嗰條問題㗎啦。咁啊，變咗咧下方呢啲價位咧，你真係要即係睇緊啲咯。OK 好啦，嗱，咁啊分析咗咁多技術層面咧，由表面都差唔多噶啦。咁但係啊，我哋今次嘅詳細分析啊，再加埋第三點啦，就係消息面。嗱，有好多嘢啊，有咁啱得咁巧咧，啱啱好又好巧合咧，咁樣就蒲出嚟嘅喎。嗱，譬如耶倫財長啦，前財長咁啊呢一個訪完華之後咧，呢、这、一個咁啊個納指啊，呢、这、一個就突破咗咧係 M。頂嗰個區間就再 push 高多一級啦。今日個恆指啊，又因為人哋美國佬咧，突然咧又肯喺美國嗰邊咧買翻你嗰啲中概股，譬如話阿里巴巴或者京東啊，各樣咧又肯拉你上去。咁啊，而一個 CPI 啊，又緊隨其後咧，哎呀，又真係表現得好好啊！老實講依、这個咧就老實講啦，就即係冇乜陰謀論㗎啦，都冇得。即係好為淡而淡噶啦，就堅咧，我覺得係利好嘅，因為咧最緊要咧，佢嘅 core CPI 咧係得翻4.8啊呢、这個，咁回調嘅力度咧就真心嚟講咧係好唔錯嘅呢、这個啊，咁啊從而啊就令到啊整個加息嘅預期咧又相對降低咗啦，咁美元指數啊甚至都係急速地下跌啦，大幅地咧係一個進入咗一個可能新單 trend 啦呢一個，咁亦都從而啊由於美金嘅回落關係咧，又變相直接地咧扯翻你個人民幣上去喎呢、这個。咁所以啊，其實啦，耶倫啦，亦都真實地啊，傾到啲咩咧？其實坦白講，我自己都好好奇嘅。咁啊，但係咧，大家有冇聽過咧試用期或者係掃期啊？因為啊，佢啊又好得意嘅喎。美國咧今個月咧個議息會議咧，又唔知點解咧，又推到好尾好尾嘅喎。大家記住個日子咧，要去到7月27號先做嘅喎。咁啊，即係而家俾我感覺咧，陰謀啲啊，當然即係少陰謀論啦。但係咧嗰個感覺就好似咧而家試用期咁樣。美國推銷員咧就話啦，嗱係咪好正咧？即刻見效啊！呢、这個即刻上晒腦嘅。嗱，如果咧斬埋條尾數咧，就後邊仲有嘅。不過咧，如果你唔找數嘅咧，月尾啊，我哋就會派同事嚟收翻嘅咯。即係我就盡量啊，有嗰句講嗰句啦，聽得明就明啦，你就明我講咩嘅啦。即係話咩叫做月尾咧咁樣，你唔找數咧，我就派同事收翻條數。我再強調多一次個句子就去到呢度啦。你明聰明嘅話，你又唔明係咩意思㗎啦？呢、这個 OK 啊。咁啊，所以啦，下個星期啦，都係嗰句啦，睇住個 M 頂嗰個區間啦。呢、这個啊，咁啊，如果萬一即係佢之後係搏翻落去嘅，咁樣特別拖到月尾要搏落去嘅，咁樣咁啊，你恆指港股呢一邊咧就真係唔好太過 FF 啊，即係諗得太過多嘢啦。呢、这個 OK。好啦，咁我哋咧都用三大層面啊，都講咗美股，我相信都好清晰㗎啦。咁我哋咧有講恒指咯，呢、这個承接啱啱講嘅嘢。咁下星期嘅恒指咧，回唔回翻落去咧？18,800或者18,500咧，係唔重要嘅，係 not important 嘅呢、这個 OK。咁呢一個只係短線波段上嘅博弈啫。其實咧，回定唔回啊，對於港股嘅大勢咧，反而冇乜決定性嘅影響嘅喎。我覺得主要咧都係最後啊，即係睇啊7月27號嘅議息結果，同埋美股啊，究竟係會唔會爆穿個 M 頂上面嗰啲咁嘅價位嘅啫咁而圖表上啊，佢企到去19,400個價位收市咧，咁其實老實講啦，佢咁樣都無奈地咧，都算係一個突破咗㗎啦。呢、这個咁啊，即係只不過啦，始終都係啦。今個月咧都有太多嘅假突破嘅呢、这個，其實咧今個月炒期指嗰啲人咧都好傷嘅。我記得咧就係話喺我嘅社群啊，即係 YouTube 嘅社群裏邊啦，我覺得最新有一條貼咧，
有一位叫 Barry 啊，或者 Barry 嘅Barry Wong 係咪啊？嘅朋友仔咧，亦都留言嗰句就係話：哦，出邊另外有一位即係財經人士咁樣啊，咁啊就摸頂揸摸頂去 cut loss 個淡倉，咁然後跟住咧就再即係去沽售錯咗啊，即係跌到太低嗰時去做 short，咁然後又俾人夾爆咗，又車翻上去咁樣嚇，咁啊變咗左一班右一班，咁你從呢個咁樣嘅所謂説法啊。都可以見到一葉知秋咧，其實恆指咧都真係好困難嘅，啊就冇一個好強勁嘅技術或者係信心咧，啊就唔好亂咁搞佢啦呢個嚇。咁啊真係啊，你覺得自己好善於炒指數啊睇行情嘅朋友咧，其實老實講啊，呢個運用你個功力去美國嗰邊啊炒納指或者炒標普仲好啦，呢個甩水甩得仲多啦。你見人哋又單邊又單純又純情嘅咩？呢一個嚇，咁恆指一邊啦。嗰啲古靈精怪嗰啲因素啊，就涉及太過多啦。咁所以啊，我嘅睇法就係啊，我覺得佢啊控咗盤喺呢一度咧。咁啊，因為啊，我哋好多香港人啊，對港股嘅信心啊，始終都冇嘅，或者係冇晒噶啦。咁啊，就算啊，佢回落到去18,500啊，佢都可能係行 range 嘅啫。啊，亦都未必出現一個傳說中嘅單邊嘅方向嘅。我再重申就係話咧，而家指數咧，就算高低位行1,000零點咧。啊，咁佢引你去以為有一個真正嘅趨勢咧，到頭來都係冇嘅話咧，啊，佢真係咧兩邊打到你殘嘅呢個。咁我而家亦都早幾日咧出 post 都有講過啦，啊，就算有突破啊，承接我之前所講啊，都唔應該太進取嘅，只能夠保持啊係安全嘅距離啊，用個期權嘅策略咧去贏錢。嗱，都貼咗俾大家睇㗎啦，嗱，後市啊就謹慎樂觀，啊，最後都係睇咧。啊，如果係謹慎得嚟樂觀嘅話咧，最後都係睇中國同埋美國之間嘅關係嘅。咁總結我今日啊喺指數上面嘅睇法啦，雖然整體啊無論納指同埋恆指啊都係觀察待變㗎啦，咁但係我就會偏向啊就謹慎樂觀啲啦呢一個嚇，同埋我都好希望咧中國美國咧就一人讓一步啦呢、这個嚇。咁啊，即係啊，即係或者讓半步都好啊。如果你一步太多，咁啊變咗對兩地咧都可能會好少少嘅。咁就當然啦，政治呢單嘢咧，最後都唔係我哋呢啲蟻民可以決定到噶啦。咁但係咧，我最後都要強調咧，啊，觀察政治嘅動向咧，然後去決定翻嗰個係所謂嘅股票嘅setter 嘅興衰，或者係個買賣嘅方針咧，其實真係好緊要嘅。完全輕視政治或者無視政治咧，已經唔係而家後現代咧做股票嘅一個合理嘅睇法嚟㗎啦。好啦，嗱，咁我哋指數咪今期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咁我哋最後咧亦都講多啲股票啦。咁啊分析一下咧今日要講嘅幾隻股票啦。好啦，咁我哋先講一隻咧係唔係太多人識嘅中概股，咁啊 MNSO，咁個中文咧就叫做名創優品嘅。嗱，又熟悉啊名創優品，如果有啲人啊係熟悉優之良品嘅人咧。應該大家知道咩叫名創優品㗎啦，呢、这個 OK 嚇。嗱，咁你就話其實啊，無論佢同呢一個優之良品啊，或者係嗰啲其他嗰啲日式嗰啲店咧，係咪有好相似嘅係所謂嘅地方咁樣之如此類咁樣都好啦。咁啊，但係你見到呢個股價咧，其實近排咧相對其他中國內需股咧個 performance 咧，亦都係相對比較強嘅喎。咁我覺得呢個咧完全都可以有理由好合理去解釋嘅，就係、是、因為啊佢之前啊所公布嘅季度業績咧係真心嚟講啊係。喺一個中國經濟下行啊，或者係一啲諸多嘅零售數據唔係太好嘅情況之下咧，今日佢自己間公司咧 performance 咧都相對嚟講比較理想嘅喎。咁首先啦，就去講下啲基本資料先啦。咁佢最新一期嘅季度業績咧，咁咧佢就有29.5億嘅人仔嘅，嗱，又全部都光人仔啊嚇。咁啊，同比增長26% 啦。咁就算啊 quarter to quarter 嘅角度啊，即係環比啊。都增長咗18.4% 嘅，咁而 long gap 嘅利潤咧有成4.8億喎，year to year 咧係增長咗成3倍幾嘅。嗱，咁要注意咧，其實咧名創優品咧唔係淨係國內有一個業務嘅喎，啊，佢29.5億嘅係所謂嘅收入咧。國內咧係佔咗20億嘅啫，咁但係海外嗰邊咧啊，其實都佔咗係差唔多成9.5億嘅喎。嗱，你見到啊，係中國同海外啊嘅佔比嘅數咧，都唔係話即係好懸殊嘅。OK，海外嘅貢獻咧亦都相對嚟講唔錯嘅。嗱，咁啊講翻國內嘅收入啦，咁啊增長咗19% 啦，同比。
咁啊，相對啊，其實啦嚇，國內嘅係所謂社會零售嘅增速咧，其實亦都遠高過嘅，因為畢竟啊，國內整體啊個增速咧，1至2月咧都係平均增長3.5% 嘅啫，去到3月啊都係加速到去10.6%，咁啊名創優品啊係增長19% 嘅幅度啊，嚟得遠遠地係超過嘅。咁啊喺國內嘅分店啊就有成3,383間啦，咁啊淨增長咗186間，咁啊而海外嗰邊咧個店鋪咧亦都唔係嘢少。有成差唔多咧2,131間嘅，咁啊增长度咧就更加高嘅，同比咧增长咗成10% 左右嘅分店，净增长咧系215间，咁而啊，我哋如果细心睇啊，佢嗰个净利润率咧都好高嘅，真系，如果以一个即系所谓卖杂货诸如此类呢一啲咁样啦，卖精品又好，你话佢卖精品又好，卖杂货又好啦咁啊店咧嚟讲咁你见到个净利润率系偏高嘅，有成16.4%，亦都创咗系季度嘅新高啦，咁而毛利率整体咧亦都有39% 嘅。咁啊，淨利潤率係可以去到相對高嘅水平啦，亦都有賴於係嗰個係所謂營收嘅復甦啦。咁以至啊係費用率同埋管理費用率咧，以 percentage 嚟講啊，都係有所下跌嘅。咁而啊，我哋就係話喺海外嗰邊嘅增長咧，相對係特別顯著啦。無論係拉美、北美、歐洲同埋中東北非嗰邊咧，你見到個增長都相對比較強嘅，分別同比啊係大幅地增長咗62% 啦，105% 啦。34%同埋20% 嘅，咁啊變咗係圍翻個係所謂嘅總結論啦。咁你見到咧，名創優品咧，如果係連續4個季度咧都可以做到類似咁樣同比增長嗰個成績咧，其實如果係真係真心計嗰個估值咧，就唔算話係貴嘅。如果有一個咁樣嘅增長嘅情況之下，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嗰個股價有冇機會係相對其他內需股係進一步相對比較好啲，或者係可以係再下一城啦。而啊，通過名創優品嚟都係啟示咗一樣小嘅事情啊，就係話其實我哋成日講中概股嗰啲咧，就好多人都係淨係狹隘地，即係冇介意講啦，即係狹隘地係集中於啊。係雙邊都有上市嘅股票即係講緊譬如話係ATMS 咁樣呢一啲，咁喺中國嗰邊有上，即係香港呢邊有上市啦，咁然後喺美國嗰邊亦都有以中概形式上市，咁但係其實我想提亦都仲有少部分嘅但係為數都唔算少嘅公司咧係純粹喺美國嗰邊有上嘅，但係喺香港呢邊咧就仲未回歸嘅，咁呢啲股票由於未回歸嘅角度咧，亦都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少人去研究或者係認識啦咁其实可能咧会 miss 咗一啲系所谓入边嘅选择出奇嘅，正如我哋就系话喺最大嘅中概股系未回归我哋香港嘅咧，起码有拼多多呢一只啦。而你见到如果你开翻 PDD 近排嗰个股价图啊，你都见到佢嗰个股价相对我哋咧系嗰啲其他部分嘅中概股咧，佢近排你唔好计由高位嗰个度计即系近呢2个月嚟讲咧，佢个 performance 咧都系即系 outperform 我哋香港嗰啲相对比较差嘅科技股嘅。OK 吓，咁啊，所以咧我哋就系话未嚟香港上市嘅中概咧，原来都有利用价值或者注意价值嘅。好，咁我哋讲完名创优品之后咧，咁我哋去翻美国啲龙头大股啦。大家要注意一个系所谓嘅常识啦，就系话新嘅系美国嘅新一嘅业绩嘅密集公布期咧，又开始启动啦。由今个礼拜开始，今个礼拜已经有唔少嘅重磅企业系公布业绩噶咯。譬如话好似系 PDP 啦，然后系 UNH 啦，咁啊，跟住系 JP Morgan 啦，或者系 Citi Group 啊嗰啲，亦都公布业绩噶啦。嗱，咁我哋今日咧就抽 JP Morgan 咧去睇一睇啦。咁我哋话 JP Morgan 啊，即系真不愧为呢一个系全地球投资银行嚟讲个市值最高嗰间。咁你见到个季度业绩啊，其实嚟讲都算系爆表地强劲噶啦。咁啊，讲紧营收啊，就增长个34%，就去到呢一个413亿美金。而净利润啊，更加仲恐怖嘅科技股啊，呢个增长咗67%，就去到144.7亿美金。大家明唔明白啊？一个季度咧已经赚咗差唔多1000亿嘅，系所谓嘅港纸呢个概念咧，基本上系相当之恐怖嘅。咁而喺成个 performance 里边啊，好明显系 beat the market 啦。咁啊，要留意啊，其实咧喺3月啊，有銀行嘅危機事件之下咧，呢啲咁樣嘅重型銀行咧，就可謂嚟講係一個即係執咗死雞嘅受惠者啦。因為咧，大家唔好忘記咧，JPM 咧係沒收咗咧 FRC 嘅。呢一間專門係 serve 咧係中高階嘅係資產淨值嘅叫做係半貴族銀行嘅民間銀行中型銀行 FRC 第一共和銀行俾佢沒收咗嘅。
咁啊，所以啊，我哋就係話，個 earnings shares 咧整體係暴漲到咧係4.75元啦，咁啊，相對市場嘅預期3.83咧，高過成大截嘅。咁啊，即使又唔包括 FRC 啊，嗰個每股盈利咧都4.37。咁大家留意喎，原來淨係單單吞併個 FRC 咧，對於啊咁大 cap 嘅係所謂 JP Morgan 咧，原來個盈利啊都係幫助達咗差唔多成 10%。我哋識計數嘅話咧，4.37同4.75咧，中間啊點都有8% 左右距離啦，依個係咪？咁原來啊大食細啊，係真係咁正嘅。咁而啊淨利息咧，另外一個重點咧，想大家去睇一睇啦。原來啊 JP Morgan 啊嘅淨利息收入咧，同非利息咧都作各佔一半天下嘅，所以啊佢係有投資銀行嘅美名之餘啊，原來淨利息嘅收入咧都幾勁嘅喎。今日佢淨利息咧就219億，就增長44%。咁你見到好充分地受惠聯儲局加息啦。咁而咧非利息收入咧反而咧係得205億嘅啫喎。啊，咁啊增長度咧都相對低啲，就係增長25% 嘅啫。咁啊，而啊喺信貸損失裏邊係都控制得好好啦，咁啊基本上係17億，相對上啲持平。咁如果係包括咗 FRC 嘅話咧，咁個信貸損失咧就29億，咁啊中間就突咗差唔多12億嘅。咁我哋可以睇示到咧，即使啊係為咗承擔 FRC 啊嘅信貸損失咧，啊就有呢個係所謂嘅撥備啦。但係啊，我哋去到啊 outcome 嘅回收啊，嗰個嘅税後盈利，包括咗 FRC 之後都增長得咁強勁。咁我哋亦都係有比較樂觀嘅預期嘅。如果往後嘅信貸損失咧係撥備晒之後咧，威得七七八八嗰陣時咧，咁其實咧啊，對於FRC 咧，對於 JP Morgan 嘅幫助咧，應該嚟講就更加大啦。咁而JPM 啊，亦都係順理成章啊，係提高咗2023年啊嘅淨利息收入嗰個預期啦。咁啊，去到咧870億美金，就同比咧就增長咗，即係個預測相對舊嗰期咧就係增長咗成60億嘅咁當然啦，最後啦，其實 JP Morgan 亦都係有對於往後嘅經濟嗰啲情況啊，有一定嘅預警啦。譬如話係關於通脹啊，或者經濟嘅放緩啊、加息啊，諸如此類呢一啲都有一定嘅預警嘅。咁就我覺得咧，其實呢啲咁嘅預警咧，都相對嚟講係比較合理啦，亦都係可以接受嘅。咁啊，主要嚟講啊，我哋就係話喺一眾嘅投資銀行嚟講咧，亦都不能否定啊，JPM 啊係個 performance 咧係特別強勁嗰間嚟嘅。咁我哋都會相信呢個股價咧，亦都會相對係比較硬淨少少啦。老實講，就算遇到 correction 咧，呢個 correction 嗰個空間咧，都相對嚟講係會比較細噶啦。啊，不愧為一間係叫做投行嚟講，無論市值同埋實力嚟講都係最強嗰間嘅US Bank。OK，好啦，咁我哋講咗係 US 嘅巨 bank 啦，咁我哋最後咧亦都講下係匯豐控股啦。咁啊，匯豐控股啊，我哋見到近排嗰個股價，如果以突破52周嘅角度咧，其實甚至比 JPM 咧係更加強勁嘅嗰個股價圖。咁呢個係不嬲啊，係作為俾人歧視嘅香港嘅股票市場裏邊咧，有隻咁樣嘅股份咧，都叫相對嚟講係難得噶啦。啊，升得慢得嚟，定起碼係穿52周高位咧，都叫做冇得罪任何人噶啦。咁啊，近排匯豐控股咧，其實仍然係用一個係比較良性嘅一個基本面去發展啦。第一係有回購啦，咁譬如7月13號咧，亦都用1.46億元咧就收回購咗235萬股，咁所以呢個數額唔多啦，但係如果持續回購咧，都顯示咗有一定嘅誠意嘅。咁亦都第二個 point 啦，頭先有講過啦，個圖形咧亦都比 JPM 咧相對嚟講係強啦。咁而第三個就係話香港呢一邊咧係無奈地啊，係要跟隨美國邊去擴闊嘅息差啦。咁啊要明白啊，美國因為經濟強咧，先擴即係先至去加息嘅。咁但係啊，我哋香港呢一邊咧就係無奈地跟隨美國嗰邊去加息啦。咁啊咁樣嘅情況咧，係對於即係老實講，香港經濟環境咁差咧，你咁樣加息咧，其實都幾雪上加霜嘅。咁就唯獨夾硬去講啊，相對邊一個企業係會有利咧？基本上啊，100個行業裏邊啦，都冇乜受惠嘅。啊，近乎咧係得田莊，即係話銀行咧係受惠嘅啫。啊，因為佢嘅淨息差咧會進一步嚟講係擴闊啦。咁而啊，我哋都會相信啊，其實匯豐啊喺即將公布嘅季度嘅業績咧，個盈利咧仍然係會有一個環比同埋同比嘅改善嘅。而信貸回撥啊嘅可能進一步嘅回撥，信貸撥備之前信貸撥備嘅，而家嘅進一步嘅回撥咧，亦都係非常之有可能嘅。咁如果即使喺而家股價嗰個角度啦，其實無論個盈利嘅 performance 啊，或者係個息率嗰個預期咧，亦都相對嚟講係比較正常嘅。咁變咗我哋啊，亦都去預測或者會認為啊，匯豐控股啊，可能同 JP Morgan 都一樣咧，回調嘅空間咧，可能都相對比較少噶啦。啊，咁可能有少少 correction，可能都唔出奇嘅。你見到匯豐喺一段升浪裏邊啦，由50去到62蚊，升咗20幾，中間咧都有少少 correction 嘅。
譬如話上面呢度60蚊又回到57啦，61回到59啊之類，我知道 correction 係好細，但係啲啲嘅 correction 咧都可能係有心理準備，可能會有嘅呢、這個嚇。咁但係咧回調完之後咧，可能都係一個反覆地可能再有少少向上嘅空間咧。我覺得以而家我認為個情況咧，亦都嚟講係唔出奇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即係比較詳細地咧就分析咗三隻嘅股份啦。呢、这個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嘅朋友仔咧，咁記得訂閱、贊好同埋留言支持咯。咁如果想學習咧更加進階嘅期權嘅技巧咧，去贏錢博弈咧，咁啊歡迎參加我哋進階期權嘅免費教學講座，點擊下邊連結報名。我係朱 Sir，下次再見。